希臘有個冇汽車行嘅小島，如果唔係見到遊客，你會以為自己穿越咗去中世紀。呢個就係早排連畢比特都喺度拍戲嘅島 Hydra。其實好多亞洲遊客嚟希臘，時間有限，又想打卡無限，一般都會搭啲內陸機跳島，去遠啲嘅 Santorini、Mykonos 嗰類熱門海島。但係對於 local 或者歐洲遊客嚟講，去邊個島有咩所謂？都係去度假去 hea 下啫，小眾啲仲好。Hydra 就係呢類選擇啦。你就當你喺香港放假嗰陣，由灣仔、旺角瞬間轉移去南丫島甚至蒲台島，去放下空，親親大自然，就係呢隻 feel 啦。This one goes to Crete. What's the name of this? Sopalas. 離開雅典個幾鐘飛翼船 ，Hydra 算係雅典周邊可以 day trip 嘅選擇。You get off at Hydra. 船一泊岸，個世界即刻唔同咗，瞬間嚟到呢個連呼吸都會變慢嘅地方。就算你時間唔多，抽一日過嚟都行得晒。當然時間更加充裕，慢慢行就仲正啦。你睇下 S 同希臘人夫行路節奏嘅差距，長期都相隔幾丈。呢條片可以話係 S 嘅與 M 同遊希臘前傳新系列，因為女伴 M 嗰陣仲未到埗。想睇翻二人行嘅希臘影片，記得 subscribe 我哋同 click 入卡仔嗰個 playlist 啊！冇機動車行，亦都係呢一個島最出名嘅嘢。冇車點運貨？驢仔咯！你見到成個島靠一班驢仔孭住石油氣罐、雜貨，甚至係遊客上上落落啲山路，成為咗一道風景。眼前呢個景色，後面呢片海，真係令你幾時眯埋眼都識得笑啊！希臘人夫呢次返鄉時間有限，見到呢片海，仲唔爭取時間落去浸下腳咩？你睇下佢嘆到。其實 Hydra 都唔算完全係寂寂無名嘅小島，佢都有幾樣巴閉嘢㗎。唔講你唔知 ，S 一直都偏愛希臘 designer 嘅首飾，設計簡約別緻。中意 shopping 嘅女士可以留意下有冇心水。而呢個小島呢，就土生土長咗一個國際知名設計師 Elena Watts， 佢正係2004雅典奧運獎牌嘅設計師。嚟 Hydra 呢，可以順便打卡下佢間鋪頭。What is that? Basil. Hydra 唔係一直都咁靜局㗎，一早已經喺大銀幕亮過相。1957年，蘇菲亞羅蘭喺度拍咗《Boy on a Dolphin》，史上第一部喺希臘拍攝嘅荷里活戲。今年畢比特又嚟拍《The Riders》，仲有2022年一套法國紀錄片叫做《Life on the Quietest Island》，最寧靜嘅小島生活。佢唔係拍名人，係拍一個法國女仔喺度住2個禮拜。淨係行行企企食飯幾味，觀察島上未受現代都市喧囂影響嘅生活方式。一個咁細嘅島，前前後後都係鏡頭嘅獵物。Hydra 嘅山上面，睇下面啲水。S 覺得希臘好多角落都會令佢意外地唔會因為發呆而感到 guilty。喺啲巷仔度行緊。Someone is introducing me this Quebecois postman over 20 years in Hydra。希臘人夫話佢知加拿大傳奇唱作人、詩人、作家 Leonard Cohen 喺度住過20幾年。I think it's on the street. What's the name of the place? Michael Bakery Hydra. What's in here? 可能佢以前就喺呢啲窄巷度漫無目的咁行，冇行程，淨係行。原來唔知做咩呢種狀態先至係呢個島最值錢嘅嘢。有樣好得意嘅嘢，喺希臘小島影相好難唔靜到。S 覺得呢個視野唔係狹窄，而係單純 focus 喺眼前最精華嘅構圖，唔使成日都 wide shot，一眼關七咁多 anxiety。
人生都係咁，唔使下下睇晒成個大局，甚至睇到好遠嘅遠景，唔經唔覺錯過咗眼前最靚嘅風景。呢種其實都係一種遊客凝視。呢個矛盾就係一方面 S 享受呢度嘅靜，二方面又發現鏡頭越嚟越多，寧靜就會越嚟越少，而擺住鏡頭嗰個咪就係 S。嚟緊都應該要擔憂下呢度會唔會越嚟越嘈雜，遊客係咪正喺度消費希臘嘅慢活，而逼佢哋當地人快活？畢比特一嚟，成個島變電影棚，島民變茄喱啡，之後啲 fans 就會嚟，餐廳就會變貴 ，local 嘢又慢慢變遊客嘢。So how tomato become kind of thing? The same way you made a zucchini. So with mixed with flour? Yeah. You can smell the sour. Tomato more. This is, it looks like tzatziki, but it's yogurt sauce with dill. 有onion啫。啲嘢食呢，值得商榷。Seafood pie? Like a Chinese style. Which are Vietnamese sauce. So what's inside? Mussels and shrimp. 你諗下，希臘人敷鹽3鹽4嗰啲係呢啲咯。Hydra 唔係淨係電影背景。1821年，希臘打獨立戰爭。This island was kind of like our fortress. Kind of like headquarters of our navy. Hydra 出咗成150艘船，係嗰陣東地中海最大嘅艦隊，全部都係呢個島啲人揸住去對抗 Ottoman。佢哋因而有個花名 Rock of Liberty 自由之石。企喺港口望住呢啲白色小屋，一個以前用船守衛自由嘅地方，今日用咩嚟守衛自己嘅寧靜呢？唔單止要守住冇機動車。This one was one of admirals of the Greek navy. That's his name and his title. 仲要守住唔好俾我哋呢啲嚟睇靜嘅人靜雞雞咁將佢嘅靜變成咗一件商品。喺希臘好難唔同喵星人打交道或者爭地盤 ，Hydra 亦都唔例外。你睇島上啲喵星人就知呢份自由最後係邊個享受到晒啦！佢哋可以日日喺太陽底下瞓晏覺，冇人催，冇車趕，成個島最識得慢活嘅就梗係佢哋啦。如果你嚟緊都計劃去希臘，想了解多啲點樣跳島，揀邊啲島去玩，留言話俾我哋知啊！